啦。太爺雞做一個煮雞嘅時候，呢個煲仔飯。呢幾日日落雨咧，仲喺度飲一個粉葛雞腳鮮骨湯。落雨濕濕嘅天氣，整翻個祛濕湯同煲仔飯。回家，先把啲肉麻嘅冷水下鍋。仲喺度飲一個粉葛，再啲鮮骨。嚟再嚟整一個太爺雞。料包片頭2塊。呢隻雞咧三起三落，慢慢浸佢。看一下雞，煙熏它一下可以了。呢隻雞咧就 OK 啦，再嚟加個煲仔飯。再整個9缸嘅9香臘腸，這不是廣告，這是我吃過最香的臘腸。出鍋，用呢個豉油雞嘅時候淋上去。11點46，來一頓小雞煲仔飯。這個臘腸真係好食。燶燶嘅翻咗嚟啲紙，再來個小雞腿。再整啖呢個靚湯。這個天氣又爆炸好。